你話爹你咁啊，其實頭先你講翻啦，即係你嗰首歌曲《我為你唱歌》啦，講到話咧，即係有好多心路歷程啦，喺你入行嘅時間。其實你覺得令你最想放棄嘅時間咧，係咩事同埋係咩時候咧？其實我淨係講即係我唱歌嗰邊嘅事業啦。係嘛？其實你可以講埋主持嘅事業。事業就冇喎，幾開心喎。係。心情好好喎。係。我最愛嘅。好啊，揾間咪後就問下。我咩？咁我聽日再問下你先。我喺台上面都咁講啦，呢個係真嘅。係。但係唱歌方面咧，其實原來諗翻轉頭最初02年我就唱歌啦。咁嗰陣時 I Believe 嗰隻碟啦，原來係即係一切都好順利咯。同埋即係嚟得都幾容易。咁由嗰陣時自己有個機會去到唱歌，到就不定係咁做啊。其實每年我都有出唱片，每年即係都有拍歌，咁就冇靜落嚟諗一諗自己嘅方向或者各樣嘢。咁到中間我幾年前轉咗個會啦，應該話中間有2年嘅空隙，嗰2年我好想做一啲自己決定嘅嘢，因為你知啦。好多時都會經歷呢啲時候，就係個個人幫你安排晒所有嘢，個個人幫你設計晒所有嘢，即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其實呢個係一種幸福嚟嘅。係啊，咁呢個係一種幸福嚟嘅。通常呢啲人都唔識得去到珍惜呢啲幸福。你會覺得自己冇得話事咯。阿媽韞住你，你梗係想出夜街㗎啦。係啊，又覺得冇自由咯，可能會嗬。特別嗰啲譬如太子仔啊、有錢人咧，唉，我唔要住半山。我自己出去租板間房，自食其力咁啊！今日出去租板間房，自食其力。咁啊，覺得自己可以有自己空間啦。咁嗰2年其實頭嗰1年都幾開心㗎。係。因為我好多 idea 好想做啊。係咩時間啊？嗰陣時係。嗰陣時咪零幾啊？嗰陣係。睇下先07咯。07年。係啊。06年尾同埋即係演唱會之後，我06年演唱會嘛。係。咁07啦。07嗰年就自己做咗好多包括入 studio 試嘢啊咁，入 studio 整嘢啊，睇個過程點樣 mix 嘢啊，因為以前咧我唔係唔想啊，我冇咁嘅機會啊，即係譬如我錄完首歌咧，唱片公司要幫我安排咗其他嘢咧，我唔可以留喺嗰度啊。我好多時想知道究竟邊個幫我錄 chorus 咧，我都同佢講聲唔該都好啊。我係唔小心撞到就有，我即係我就算有時出去做 show，試過有人同我講，喂，你首叫做夜半歌聲咧係我幫你彈嘅喎咁，哎呀，我覺得成日都有一啲咁嘅情況，我都唔知邊個幫我彈，邊個幫我唱咯。除咗即係最主要嗰啲監製同埋寫曲填詞嗰啲咯。咁嗰陣時我就撳咗落去啦，同阿何兆基喺 studio 嗰度做歌啦。咁我都多謝阿何兆基啦，即係Chris 啦。係。咁佢係野仔其中一個成員啦。咁其實一直佢就同我一齊做歌，咁包括做自己嘅愛自欺啊。或者做海盜啤成隻碟啊。係。咁裡面亦都做咗好多海盜啤嘅嘢，因為之前我好想做一個公仔。係啊，海盜啤。咁嗰幾年就又出書又出碟啊，各樣嘢 product。係。然後覺得有啲嘢唔可以自己做晒嘅，就喺香港嘅樂壇。就算你有好多 idea，你有一個好嘅音樂，你的而且確要一隊 team 去到幫你就一齊喺度打仗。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我要揾翻一隊軍隊。咁呢間公司係一隊好好嘅軍隊，咁所以我就加入咗呢間公司，咁就有啲嘢就唔好自己去到攬晒上身啦，咁就自己淨係做好音樂嗰方面啦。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嘅成長嘅過程啦。咁但係我覺得，我都想轉頭問一問，就係話到底你總有一啲嘢喺你自己一個人去做嘅時間，係咪遇到啲乜嘢嘅挫折而令到你覺得係啊想放棄到？嗰個挫折係啲乜嘢咧？陣間轉頭同我哋傾傾。好。係啊，咁同埋睇下，咁你喺一個挫折當中，你又點樣可以即係繼續重新站起來？你總有一啲嘢睇唔到嘅，即係頭先你講嘅，其實無論你自己一個人去做啊，或者係一 team 人同你去做咧，其實都係有一種，我覺得係好幸福嘅事。姐姐肯定好有同感。我就好想聽你頭先話咁撩你呢個位，到底係乜嘢挫折都發生咗啲乜嘢事咧？轉頭繼續同阿啤梨同埋同阿達仔繼續傾下偈啊！繼續我哋嘅嘉賓比爾達同埋啤梨。我中意啲咁樣雙打。係咪啊？好似好relax 啊！飲杯咖啡先。
係㗎，就係呢個時間啊嘛，咁啊有啲朋友可能又即係食完晏晝啦，啱咁啊好舒服咁樣聽住我哋爸媽你好媽啦。個時候覺得自己好似去咗日本下北澤嘅街邊喺度望住條街咁，好似唔使做嗰啲咧。而家型曬我哋，型曬潮曬喎。好，俾你頭先講到啦，你話有啲位係挫折位，總有嘅。譬如講啲實際啲嘅嘢啊，譬如你嘅挫折位喺邊咧？頭先你未講到。當我做一首歌，即係比較 production 方面嘅嘢，咁乜都係錢咯。即係我揾人，可能我想有個真嘅violin，之後要錢喎。咁然後好啦，就算真係我揾到錢去到揾人錄 violin 嘅時候，咁要 mixing 啦。係啊，要錢㗎。可能我 mixing 嘅時候想 mix 得好啲，每一分鐘喺度賭緊錢落個海嗰度。係。咁當然呢一個自己中意嘅嘢，咁我自己付出都 OK 嘅。咁但係始終。最衰就係而家個樂壇咧，就喺賣音樂嗰度的而且確係好吃力咯，即係好多時本都攞唔翻。係㗎。咁咁我男仔嚟㗎嘛，咁又要揾食㗎嘛。好艱難，我覺得揾食。係啊，咁所以要一啲大公司去到 support 咯。係。咁原來以前有好多人投資，有好多人幫手，全部都係幫我令我有翻飯食㗎啦。係啊，呢個好緊要先。譬如去到一個宣傳人員，咁我唔能夠同幾百個人講我有新歌啊，我新歌咁講到自己其他嘅工作都拖累埋啦。咁呢啲就交翻俾其他宣傳人員去到做咯。同埋你燒碟做 promotion 都要燒碟啊嘛。係。嗱，因為其實我以前我好恨呢一啲自己做歌嗰啲人嗰啲行為嘅。我做完之後，我知道。我冇佢哋咁叻啊，因為嗰陣時譬如聽到你哋自己做歌哇好好喎，係啊好正啊，咁成日聽佢哋講，咁我做啦咁。跟住就其實原來自己就係有啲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同埋又有一樣實際嘅嘢就係我自己有啲能力未去到咯，即係我做好啦做啦，咁但係我好唔好似人哋咁編曲咁叻咧？咁自己技巧未到或者自己作曲或者 mixing 方面啦，咁。呢啲嘢咧，的而且確要交俾人哋咯。我唔係呢方面嘅 expert，咁我唔想出到嚟嗰個 final 嗰個 product 嗰首歌係唔想退步咗咯。咁要 remain 嗰個 standard，我就要俾翻一啲即係呢方面嘅 expert 喺度做。咁但係中間嗰個即係轉嗰個位啦，咁你總有一個時間你就想嘗試自己搞噶嘛。但係冇後悔到嘅，係啊，嗰段時間冇後悔到，因為我而家了解多咗，即係其實達仔都係達仔成日去 studio 噶嘛。達仔就係令我覺得其實佢好勤力嘅。佢成日喺 studio 去到磨啊，去到練嘢啊咁。咁我嗰陣時就成日喺 studio 嗰度蹲住喺度，即係蹲住喺度枕喺度。咁而家起碼最少我知道發生咩事，我聽到首歌，聽到啲嘢，我識得同mixing嘅人講，我識得同producer 講。以前我淨係講啲好呢度可唔可以慘啲？呢度可唔可以慢啲、快啲？即係好表面嘅嘢。唔夠實在。我而家隻耳仔聽多咗嘢咯。係，我發現有一樣好得意嘅就係男仔啊，會比較喜歡喺 studio 嘅。即係對於 studio 有一種迷思嘅。係啊。因為我同好多音樂人合作咧，即係佢哋係中意係磨喺個 studio 嗰度咧，跟住見到啲嘢推下，即係對住電腦啊嗰樣嘢咧，係有種迷思喺裏邊嘅。我哋想知㗎嘛，男仔中意砌模型係想知道點解咁樣。我自己落手落腳去搞，或者去撳嗰個掣嘅。我識所有嘅朋友們都係咁，即係我自己做唱片監製，但係咧我好得意嘅，我自己因為我對啲機件嘢咧，始終係有少少，我唔知係咪真係男女嘅分別啦，即係個興趣冇咁大咧，好多時候我就會吃低人得啦，你 mix 到幾條？OK 得，我10個鐘頭嚟揾你，跟住就坐喺度講呢個位，即係我用最短嘅時間喺 studio 裏面做晒我要做嘅嘢嘅，因為我有時會怕困住嗰個即係嗰個環境嘅情況。好地獄㗎 mixing 真係。其實好地獄，同埋你重複又再重複，嗰啲粒音重複又再重複，咁因為我又唔會無啦啦搞佢啲嘢㗎啦嘛。同埋當佢 mix 嘅時候咧，根本上我哋重複聽可能講幾秒咁樣咧。係你聽好多次。你根本上咧，我哋係要行翻出去俾唞下氣啊！係啊！俾自己再翻轉頭聽翻個位。再聽過唔同嘅啲嘢。係，如果咪嘔咗。咁但係其實頭先你講嗰樣嘢都不至於令到你話真係覺得哇我好灰心我想放棄嘅，其實我唔覺得係一個咩好大嘅挫折啫。因為做完咗之後出到嚟咧，覺得唔係心裡面諗嘅100%，
即係其實我都達唔到你個標準。係啊，我自己都喺呢方面幾完美主義嘅，因為其實我做音樂老實講唔係為咗錢嘅，係為咗興趣啦。係。咁如果我做咗出嚟嘅時候未完全達到我自己嘅興趣，我覺得咁做咩呢？咁唔係做緊一啲我最想做嘅嘢，或者出到嚟唔係我覺得合格嘅嘢，咁我無謂拖垮或者無謂整咗啲污點喺我興趣方面咯。我明白。係啊，咁所以我而家好清晰咯，即係又或者佢講翻今次呢張專輯呢一首歌啦，我為你唱歌啦，咁我出到嚟係嗰種開心呢，係因為又有身邊嘅人幫啦，咁自己參與嘅創作亦都可以100% 表達得到啦，嗰下先至真真正正感受到同音樂嘅溝通。你會唔會覺得呢一隻唱片係你入行以嚟你覺得最完美嘅一張唱片，或者最完美嘅一隻歌？又唔可以咁講，因為其實我先前嗰啲唱片我而家聽翻真係好完美嘅。我真係有同我監製傾開最近，即係佢是 Alex 風啦，其實佢做好多人監製啦，又做好多啊，咁啊有 Ivana 啊，有軒仔啊，有好多好多。咁但係佢都有講，即係大家攞翻唱片，記唔記得幾年前啊？我哋做一隻碟譬如裡面有首歌叫禮物啊咁。但係呢首歌咧，其實當時唔算係 plug 得好耐或者好犀利嘅。但係我哋自己好滿足㗎，因為我哋話開頭不如整一啲包紙嘅聲啊，然之後好有 picture 啦，然後唔知點樣好似滴嘟嚟嗰啲咧，就成個畫面出晒嚟，好眯埋好似有 picture 嗰啲，咁我哋做完晒好滿足啊！個編曲咁樣啊，不如中間玩嘢啊，嗰個music break 咧，我哋唔好正常咁樣去變成另外一嚿嘢，即係出完嚟好滿足，但係因為嗰件事係有佢喺度幫助，我自己嘅時候。我講嘅叻咯，我想嘅叻咯。譬如做 DJ，我咪自己 mix jingle 就話啫。我自己做節目自己把口講得到，但係呢啲我把口講唔到出嚟。我唔能夠掃晒所有樂器啊。咁所以以前嗰種滿足感，我而家翻嚟啦。因為我又同我而家嘅監製Adrian Chan 一齊去到揼去到摸啊！好滿足啊！即係好我又溝通翻啊，同埋而家阿達仔知啦，達仔係成日彈吉他啦。其實達仔好勤力喪彈吉他，我就喪練琴咯。我一日俾阿子欣姐姐老師去聽。哇！阿姐姐好勁㗎！唔好咁講啦，啤梨哥哥。勁啊！我呢啲係小朋友嚟喺彈琴方面，但係我而家enjoy 得到啊！好緊要，音樂最緊要係你嗰個享受嗰個過程，因為有時覺得當然啦，如果你話生咗個仔出嚟咧，我成日嗰啲歌就係個仔㗎啦。你生咗個仔出嚟，咁佢能夠好多人愛錫佢嘅話咧，咁作為即係阿媽咧，咁即係作歌嘅人就係阿媽啦。咁我就覺得其實係會老懷安慰嘅。同埋你望到個仔咧，似唔似自己個樣啊嘛？係啊！你而家望到個仔幾似自己嘅樣？咁但係有時生咗個仔出嚟啦 ，OK， 咁就算佢真係唔係人人，即係有時唔係主打嗰隻咧，即係嗰啲襟位為主嗰啲，咁即係唔係真係得到人人的寵愛咧？咁但係其實每一隻歌喺製作過程都會記載住你一啲嘅回憶，係啊，同埋好多你同好多朋友一齊合作嘅一啲嘅回憶，同埋有好多點滴係記載住你自己嘅成長。係啊，所以呢個就係音樂嘅奧妙之處。都係興趣咯。總會有壓力㗎。其實我諗啊，啤梨啊，達仔你都有壓力㗎。其實達仔你嘅壓力係啲乜嘢？我嘅壓力通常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即係覺得自己我因為好中意翻屋企做完 show 就翻去睇 playback 㗎。咁成日好似揾錯處咁，成日揾到啲缺點出嚟，變咗我壓力大就通常都係因為見到自己跳唱得唔好，或者有啲位置冇做到最好或者因為太多人俾心機落嚟，譬如即係公司嘅同事啦，譬如作L Chan 啊，方大同嗰啲俾好多心機落嚟，更加就唔想令佢哋失望。阿啤梨咧，你嘅壓力會唔會係希望每一次再比之前更加好，個挑戰越嚟越大咧？我而家都幾清晰啦自己嘅路，因為當我做嗰樣嘢，譬如講翻音樂，我做音樂嘅時候，我個壓力純粹係出到嚟嗰首歌，係咪我諗嗰樣嘢咯？同埋嚟自大家嘅反應咯，咁我係好需要大家俾多啲意見我啊，俾啲 feedback 我嘅，因為而家好開心係做到自己想做嘅音樂，咁所以好需要意見咯。所以其實我哋都要俾多啲支持阿達仔同埋啤梨啊！